呢度係黃大仙包點先生，都係大家見慣見熟嘅包點點心啦。蒸爐特別熱過，蒸出嚟啲包特別熱辣辣噶。佢啲包比其他分店係大啲啊！我自己啲包差唔多仲2個拳頭咁大嘅啲包。佢價錢係咩價位先睇下？蝦餃燒米啊，大概18、9蚊一籠啦，一籠好似有4隻。佢啲潮州粉果就幾好食噶，啲潮州粉果煙煙韌韌啊，好有水準嗰啲潮州粉果。蝦餃就可能冇出邊就冇酒樓嗰啲咁新鮮嘅，都可以嘅。其他燒賣啊、鵪鶉蛋燒賣、雞扎啊，都係啲大路嘅點心啦，都唔會太難食嘅。有煎蘿蔔糕、馬蹄糕、榮魚餅、炸蝦角呢啲咁嘅煎餅類。佢啲腸粉特別好食噶，蒸得。不過我問過佢又溝水開嘅，但係都蒸得好好食噶。朝頭早好多人排長龍買腸粉啊，朝頭早排晒隊嘅買腸粉。啊，呢度就係去煎好啲包，呢啲有啲銀針粉啊、蝦餃啊、鳳爪排骨啊、黑白豆漿10蚊支。佢啲蘿蔔糕就唔係咁好食啊，加咗一檔蘿蔔糕就好過佢銀針粉。佢一到晏晝好似17蚊4個包凍，不過未蒸嘅凍包，好多人嚟買㗎。朝頭早早餐來來去去都係嗰幾樣嘢。呢啲蒸包一定係最平㗎，一個饅頭7蚊，加支鮮奶都係十零蚊度。